Hello，大家好，我 Michael 啊，今日同大家介紹呢套套房嚇，40平方嘅。咁呢個依家我企喺呢個位置咧，就係後面呢個萬達廣場啊嚇。咁我依家介紹呢個樓盤咧，就係太陽灣小區啊，就係我對面呢個裏邊呢個小區嚇。佢總棟數係佢總共有40棟咁嘅嚇。咁佢分高層啦，同埋別墅區啦，小高層啦呢啲戶型嘅嚇，同埋棟數嘅。咁咧，我依家企喺呢個位置咧，就係一個東寧路啦。對面就係東寧市場嚇，係嚟市場買嘢買餸都非常之方便嘅。咁呢個萬達咧裏邊都好多嘢買嘅，都係非常之方便啊嚇。咁我哋睇下側邊有個巴士站，睇下呢個巴士站呢個路線先，行過呢個位置嚟啊。咁直到呢個就係呢個巴士站呢個位置啦。佢呢度咧佢有幾條線嘅嚇。咁大家可以望一望啦，一個。有淡水有大亞灣嘅嚇，咁呢個203咧就係淡水到大亞灣個濱海公園呢個位置嘅嚇，咁咧仲有呢個317B 咧，就係從呢個白雲仲海路到呢個大亞灣嘅嚇，大亞灣呢個都係大亞灣嘅方向嘅。咁呢度一個 K2 線啦，K2 線係呢個惠州火車站嚇，到呢個大亞灣個濱海公園嘅呵。咁呢度咧出入都非常之方便嘅嚇，出嚟就係一個公交車站，對面就係萬達廣場，咁側邊就係東寧市場，所以呢個位置都非常之 OK 嘅。咁我哋事不宜遲，入下呢個花園望望先。大家好，我已經上嚟呢個單位啦嚇。咁呢度咧就係入戶門啦。我哋呢度入嚟呢個可以有個位置可以做一個鞋櫃嘅嚇。呢個鞋櫃咧，佢依家咧係用買咗一個比較普通嘅嚇，到時可以做一啲櫃啦嚇，做到頂都可以比較靚啲嘅嚇。咁右邊呢度係一個洗手間啦，大家可以望一望，從鏡頭望下，大概一個4個平方度嘅呵。咁呢個佢做到一個馬桶同埋一個洗手盆一塊鏡，但係佢冇做嗰個乾濕分離，到時可以加一個乾濕分離一個玻璃推拉門比較好啲嚇。咁咧呢度咧就係一個廚房啦，廚房都面積同洗手間差唔多大嚇，都係個4個平方度。佢做一個 L 型嘅一個設計，同埋上面做一啲櫥櫃啦。咁呢個裝修風格咧就係之前業主咧去用嗰個比較灰白色嘅格調嚟做啊。咁入嚟呢度咧就係廳同埋房係一齊嘅連體嘅嚇。佢呢度可以做一個廳食飯啊，同埋咧睇電視啊，都喺呢個位置啊。或者你可以擺個佈局都可以，將呢個牆同呢個 sofa 同埋呢個餐椅咧可以調換一下，咁就可以變成呢度坐，嗰邊睇電視，長房去嗰邊都 OK 嘅嚇。咁呢個光線咧係向南嘅所以光線非常之好。咁呢個單位個優勢喺邊度咧？就係佢呢個房採光靚，景色靚，睇落去外面係毫無遮點嚇。咁你可以睇到外面呢個萬達廣場啦，同埋呢個龍海2路啦，所以呢個晚上睇去夜景咧非常之靚嘅。同埋呢度你可以睇得到好多小區，我住咗好多人呢度係人氣好旺一個地方嚇。咁同埋咧呢個房咧，你其實咧呢度出租咧都非常之好租嘅嚇，可以買入嚟之後咧稍微執下佢，咁到時咧就可以租出去，一個月可以租差唔多1000蚊咁都 OK 嘅嚇。咁呢度仲有一個位置，咁呢個位置就係一個陽台啦。咁你陽台呢個位置可以用嚟曬衫，或者呢度依家佢放咗呢個洗衣機啦，同埋呢度仲有一個咁闊嘅位置可以放啲雜物啦。都 OK 嘅嚇，咁我哋總結下呢套房先呵。呢套房咧，雖然裝修係簡簡單單啲嚇，但係佢呢個價錢咧總價係20萬，面積有41平方，套間嚟嘅係一廚一衛，首付2萬，貸款18萬，咁月供咧係800蚊就 OK 啦。咁頭先我所話仔咧就係你租都可以租1000蚊。
但係咧月供才800，所以我覺得呢套房咧性價比其實都幾高嘅嚇。不過咧就唯一缺點係咩咧？就係裝修係差啲嚇，因為呢個之前裝修時間咧都有啲年份嘅，大家可以邊度覺得位置可以執下佢，執靚佢，咁你出租你好租啦嚇。咁覺得大家對呢套房有興趣啊，我下低呢邊留言啦。呢集到呢度先啊，拜拜。